我係啤啤，今日整粟米煎焗三文魚。呢個餸好簡單，唔使用焗爐，用隻平底鍋就做到。我哋而家即開始啦。材料有三文魚柳1塊，大概1磅；粟米1罐；蒜頭1瓣；水牛芝士大概1/5碗；蛋黃醬大概2湯匙。先將蒜頭切片，落少少油喺個平底鍋度，開中大火，放三文魚上去，落大概1/6茶匙嘅鹽，平均灑上去三文魚上面，落少少黑椒，冚一冚蓋，留條蠟，轉中火。呢個時候整個粟米醬，呢罐粟米有8.75安士，我用咗1半，大概1/3碗。落2湯匙嘅蛋黃醬落去粟米嗰度，俾少少黑椒撈勻，然後落大概1/4碗嘅水牛芝士，再撈勻。芝士一間焗溶之後，就會好似漿糊咁黐住三文魚，咁嗰啲粟米就唔會咁容易跌落嚟。呢個時候，三文魚大概煎咗2分鐘。個底煎到金黃色就反轉，然後放蒜片，冚一冚蓋20秒，煎一煎香蒜片，然後再反一反三文魚，將煎過嘅蒜片放上去三文魚上面。撥啲粟米醬落去魚上面，鋪平均啲。冚蓋，轉細火煮1至2分鐘，直至三文魚煮熟。今次我配沙律菜食，配飯或者意粉都好好味。當三文魚煎熟之後，屋企有香草嘅就灑啲上去會靚啲，用蔥花或者芫茜都可以，唔落嘅都冇問題。咁呢個粟米煎焗三文魚就做好㗎啦。我哋屋企人好鍾意呢個做法，希望你哋都會鍾意啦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唔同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。如果可以嘅話，請幫忙分享我哋嘅頻道出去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